成日聽人講韓國被有幾咁舒服，聽就聽得多啦，大家摸就未摸過喎。而家我哋 Massy Household 就揾咗韓國嘅商家齊合作，直接空運韓國製嘅棉被俾大家嚟買到現貨啦。點解咁多人冚過韓國被都翻唔到轉頭？而家就簡單話俾大家知啦。呢種天花板級數嘅棉被，將徹底改善你嘅睡眠質素，做到冬暖夏涼、四季皆宜嘅效果。我哋強烈推薦俾大家，即日起觀塘陳列店、我哋嘅官方網店同埋 HKTV Mall 平台都有得發售啦。